有啊，攞嚟啱唔啱用啊？踩到蚊都瞓啊，套嘴啦。但係你呢個電泵應該有辦法套到個嘴嘅。蚊都瞓啊！呢個電泵點樣套嗰個嘴啊？有嘅。這個好像不是吹這種，是吹那個抽針筒。但係呢個嘢係做咩㗎？呢個鬆嘅喎。有冇淘寶嗰個圖啊？呢個嘢？佢應該裝係呢嘅。點啊？呢嚿嘢係咩？嗱，呢個袋喺度啦，冇圖冇字。哦，呢個應該係中間駁牆嘅，呢個係。即係喺中間咯。係啊，冇電掣。入去插咯，入去插。呢個應該係駁牆嘅。嗱，呢度仲有嘢先會研究到佢氣候。喂，你唔好坐地下，濕嘅。咩？因為海邊就房間。呢個有冇用啊？呢度仲有嚿。呢個係邊度嚟啊？呢個應該係。嗱，呢度仲有一袋嘢嚇。咪主要睇下個樣係生咩？喂，你再搞得嚟蚊都瞓喎，你哋。冇啊！呢個你始終都要搞㗎。